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講下呢複製公式啦。嗱，頭先都示範咗點樣輸入啲公式啦。咁其實如果每一個儲存格都要入公式嘛，好似要花好多時間咯。咁有一種方法呢，就可以複製啲公式，就好快呢，就唔使我哋再打一次公式噶啦嚇。咁有兩種方法可以用自動填滿或者複製及貼上呢兩種方法呢，可以呢將公式由一個儲存格複製到另一個。嗱，咁我哋又試試啦。咁咧，我哋都開翻頭先嗰個試算表。嗱，我哋會用呢個例子㗎嚇，書上面自動填滿。好啦，咁我睇睇咯。咁呢個呢，就係頭先我哋嗰個檔案啦嚇。咁呢，嗱，我哋試一試呢喺 A5 呢度入個公式啦噃。就入咩呢？我想將上面呢三個加埋佢。咁啊，記唔記得點樣輸入啊？等於呢就 A1 啦，加翻啦 A2 啦。加翻啦 A3 啦，咁撳個 Enter， 咁啊6啦。嗱，呢個呢，即係話呢，上面啲三角個儲存格個裏面嘅數字呢都加埋佢啦。咁啊，但係呢，如果我哋想將呢個 B1、B2、B3 呢三個儲存格裏面嘅數字再加埋佢，咁樣又打一次。嗱，其實唔使嘅嚇。咁其實我可以利用呢個公式呢，就複製啦。咁啊點樣自動填滿呢？之前大家試過個操作咯，而家試俾你哋睇咯。好啦，先選出你個公式呢一格啦，咁將個滑鼠就移到去呢格嘅右下角，慢慢嚟呢個小心啲，慢慢嚟。咁佢會變得個黑色十字，即係可以做呢個自動填滿咯。撳住個滑鼠嘅左鍵，唔好放手，向右邊一拉，拉咗格，拉多格，咁佢就複製埋喺呢兩個儲存格嗰度啦。睇唔睇到啊？好啦，我哋睇翻呢15係點嚟嘅咧？撳一撳咯，睇到公式上面嗰度就係 B1 加 B2、B3。咁而呢個24呢，呢個呢係 C1 佢條公式就係 C1 加 C2 加 C3 咁呢啲公式呢，除咗你可以呢喺上面嗰個公式欄睇到呢，如果你用滑鼠撳佢兩下呢，咁你都會睇翻㗎。咁點解我唔使逐個打呢？其實我就利用個自動填滿方法呢，幫我哋將個公式呢複製去隔離嗰兩個儲存格嗰度咯噃。咁呢，佢嗰個啲嘅儲存格個位置會變嘅。原本呢度呢，就係 A1，咁你向右複製呢，向右複製，咁 A 呢就會變咗個 B 嘅咯。睇唔睇到啊？A 係咪變咗 B 啊？呢個公式？咁你再向右複製呢，個 B 呢就會打橫啦，係咗 C 啦。你向右邊複製呢，上面個英文字母呢會跟住佢會變嘅喎。亦都係向右移一格嘅噃。咁呢個就係呢就自動填滿嗰個方法啦。咁大家可以試一試嘅喎。